另外一個咧，就想同各位街坊咧科普下，我覺得比較重要嘅一啲地緣政治、一啲知識啦，一啲好基本嘅知識，就係話，而家我哋知道啦，伊朗嗰度、波斯灣嗰度啦，就可能即係好亂啦，可能會打仗啊。美國嗰啲航空母艦啊，所有嗰啲軍事機器都去晒波斯灣，去晒伊朗個家門口。咁咧，如果美國啦可以擺平伊朗嘅話咧，咁整個中東嘅局勢咧就會好平穩㗎啦，因為如果係美國係按照自己嘅意思係嘛，以色列嘅意思，因為以色列嘅意思同美國意思好近嘅，擺平伊朗嘅話咧，咁啊中東啊可以講無戰事啦。但係我哋即係都要知道啦，有一啲有不少嘅國家咧，海灣啊、中東國家係唔希望咧美國按照自己嘅意思，以色列意思擺平伊朗㗎。咁呢啲國家就係話，唔中意睇到一個伊朗嗰個強大伊朗作為中東一個崛起嘅勢力同自己抗衡嘅。咁好明顯呢個國家裏邊咧就係有土耳其啦，有卡塔爾啦，有伊拉克啦，基本上都係重要嘅伊斯蘭國家，巴基斯坦啦，咁樣諸如此類嘅比較多嘅中東嘅海灣國家同埋遠一啲嘅巴基斯坦啊，呢啲國家咧，佢哋係唔希望睇到一個伊朗咧係按照美國同埋即係睇同美國同埋以色列走得好近嘅強大嘅伊朗，佢哋係唔中意嘅。所以呢個係一個科普嘅知識，係一個地緣政治嘅嗰啲搏鬥爭鬥，所以就呢度同各位街坊咧就係科普下。